我就係 AVL 嘅主管羊皮股啦，屁股好好笑。壞蛋掌門人導演，冰河世紀監製，合力發功，消暑 3D 一擊即中。配呢個戲嘅時候呢，其實有幾幕呢，我都覺得係非常之好笑嘅。例如犀利哥扮女人啦，例如佢同阿露露出去收拾呢個殺人王阿壯啦，甚至乎好多嘅場面。你係咪要去拯救世界啊？呀，係啊，乖女，犀利哥翻嚟啦！我有新車、新架撐，見到啲乜嘢啊？其實我覺得佢同阿露露呢段感情嗰個中間個過程其實係幾有趣味嘅。我就係 AVL 嘅露露特派員，唔該你跟我走。唔好意思啊，自衝迷你槍。咁我覺得今次呢個故事個趣味性係大好多咧，因為牽涉到譬如話佢父女之間嘅感情啊。呢個係男仔名定女仔名嚟㗎？乜咁有關係咩？冇關係嘅，除非係個男仔嚟嘅啦。有阿露露出現咧，咁佢多咗一個女性化啲嘅武器，叫做電暈你唇膏。口唇高電擊槍。今次咧呢個殺人王阿壯咧，亦都有一個咁樣嘅陰謀咧，就係將研究咗一種藥咧，就係令到佢啲迷你兵團咧變成壞人啊嚇，嚟到幫佢手啊！咁同埋呢個藥呢個威力好大嘅，就係可以令到自己力量倍增。仲有新武器啊！我哋配嘅時候，一睇嘅時候咧，有陣時咧自己都會笑出嚟，同埋即係有陣時都要消化下咧，即係等自己情緒平復完咧，先至可以再配落去。所以我覺得大家千祈唔好錯過《壞蛋掌門人2》。今次壞蛋轉身功，變身做英雄，正義特訓，爆笑到震。7月4日再 Super。